2026年4月21號下晝4點10，呢度北角英皇道，呢個教會，呢度又係街記美食兩餸飯28啊，原價35啊，應該係1至日都有嘅，10點至5點半，有咁多餸啊！呢個新出嘅雞髀，叫咗個兩餸飯湯式，而家分開嘅，餸還餸，飯還飯。呢個係糖醋魚，唔係咕嚕魚，同埋西蘭花蝦。水啊，自己喺呢度斟個水洗筷子匙羹。試咗啲餸同飯啊，都係暖嘅，都 OK。個魚好味，啲調味同咕嚕肉一樣嘅。咁嗰個西蘭花蝦咧，我本來諗住冇乜味，但係嗰汁都調得幾好味。咁係唔夠熱啫，咁我就拎走，拎翻去菜炒佢呢食，就更好食。自己又考，奶蝦就有3粒嘅，咁佢菜都有5-6嚿，魚都有5-6嚿嘅。咁咧而家倒埋啲汁落去咧，跟住今晚炒埋啲飯，咁就好好食，仲好食過湯式。